Hello， 大家好，咁啊好耐冇見啦，咁我係亮亮。咁自從上年年尾之後咧，同阿高志森佢哋一齊做個直播，同阿肥仔傑咧，咁啊好耐都冇見大家。咁啊有好多嘅街坊啊、朋友啊、粉絲咧都話亮亮可唔可以拍翻片？咁所以咧嚟緊咧都同大家去講下唔同嘅嘢嘅，包括咗好多嘅時事啦，咁啊仲有好多嘅國際關係。咁今日咧就想講一啲咧大家都好有興趣嘅嘢，就係好上車置業好艱難嘅事。嗱，好多年青人甚至乎基層打工仔都係我哋嘅心結。我哋營營碌碌做嘢咧，即係做咗幾十年嘅時候，無非咧大家都想要一個安樂窩。咁我同大家都係一樣，其實咧好艱難先至儲到一筆首期，咁啊可以有自己嘅即係結婚嘅時候都先至有個地方可以居住。咁而家好多嘅年青人咧都喺度探討緊一樣嘢，就係話究竟可唔可以用 MPF 咧嚟到做第一次我哋首次置業嘅首期咧咁樣。咁不如喺呢度咧同大家去分析一下。咁啊開始之前記住啦，要訂閱、讚好同埋多啲俾意見我，幫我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嗱，首先咧我哋要面對一個好現實嘅問題，香港上車嘅壓力咧一定係全球數一數二噶啦。咁而最近咧雖然好多人咧都話樓價就有下跌啦，但其實好似最近又會升翻。咁啊成個樓價嘅負擔嘅指數咧，其實即係由21年嘅時候23倍咧，就到而家就14倍，其實都係非常非常之驚人噶啦。普通嘅打工仔，我哋計下數，其實即係意思就話你唔食唔使14年咧，先至能夠去供得完成層樓。好多政府咧，咁我哋亦都係即係希望呼籲各界，喂有冇辦法？而家咧就去到放寬強積金，即係 MPF 啦。令到我哋咧就儲起咗嗰一筆錢嘅時候，可唔可以愛嚟到去到做置業咧？咁我哋一齊去探討下。其實早前咧喺立法會嘅時候，同財富局嘅局長就提出，可唔可以將 MPF 去到放寬出嚟咧，就變成咗做首期。咁一直咧政府咧佢都係講話我嘅態度咧要好審慎啦。希望咧即係唔好咁容易咧就俾人咧可以攞 MPF 嗰一筆出嚟到做首期。嗱，咁我哋不如聽下佢究竟係點樣去講先。咁佢嘅説法咧就係咁樣嘅，就話咧即係強積金根本上而家咧我哋嘅供款咧就比其他嘅國家咧係偏低嘅。咁好多市民咧佢存起嚟嘅 MPF 即係個強積金咧係唔足以令到佢退休嘅儲備。咁所以如果佢放寬咗，就好擔心佢咧到佢退休嘅時候就冇咗保障。咁形成咗咧佢就好擔心佢上車就有樓啦，但係咧就退休冇錢，一個咁難嘅局面。咁第二咧就係話，其實咧物業嘅投資，咁嗰個嘅風險咧亦都高於強積金嘅投資。我哋當時設計嘅初衷咧，就希望咧大家有個穩定嘅錢咧，就去到退休。咁你淨係愛嚟投入晒去個物業嘅時候，有咩事物業咧佢係大幅嘅回落嘅時候，甚至乎大家遇到好多失業啊，咁變咗就又冇退休嘅儲備啦，又咩做重債啦，甚至乎負資產啦咁樣，咁好驚咧我哋基層嘅家庭咧難以去承擔。因為咧 MPF 如果你攞咗出嚟做首期，咁我就賣咗佢啦，咁你啲錢又點樣擺翻落去 MPF 咧？咁啊成個機制上高嘅時候咧就好驚。到時斷鏈，令到你嘅晚年咧就得唔到保障，咁得不償失。咁我自己咧就作為區議員啦，咁而家咧即係有陣時候喺個社區度都接觸到唔同嘅街坊，咁有一啲咧就甚至乎啲年青人都嚟揾我，佢話佢哋自己都面對緊好大嘅困局，咁都希望成家立室，自己盡早咧可以買到樓上到車。咁話從以上嘅3點咧，我哋逐一擊破。嗱，如果講緊咧就佢哋喺 MPF 裏邊攞出嚟，驚佢攞出嚟就怕佢冇錢退休啦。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就唔使擔心。唔好忘記係而家咧，我哋有一個叫逆按揭，咁呢個亦都係咧，我相信咧係政府咧做逆按揭嘅初衷，令到好多就只係一層樓嘅老人家，佢就唔會冇錢退休。咁而另外咧情況，我哋可以去諗嘅嗱，譬如後生仔佢就係首次置業嘅時候，咁佢一定係買啲樓都唔好貴啊。咁我哋喺 MPF 裏邊可唔可以做一個機制，就係譬如資格審查啦，即係杜絕佢哋一啲嘅濫用啦。咁另外咧，亦都係可以同步優化嘅，即係個優化咧就係咩意思咧？就當佢如果佢真係買樓而賣咗層樓嘅時候，究竟佢要將啲錢要幾多個 percent 要擺翻落 MPF 咧？咁如果真係佢賣樓嘅時候，可能佢都盤算緊，亦都儲到一筆錢嘅時候，咁原身 MPF 裏邊佢攞咗出嚟嗰筆錢，咁咪叫佢就先填補咗之前攞出嚟嗰個本金先。咁我相信呢啲咁樣嘅技術嘅問題咧，政府咧亦都一定有專業人員，甚至乎有團隊。咁到時咪可能做一個政策小組去到諗點樣去優化呢一個嘅政策。我相信咧就應該係
辦法總比我哋困難多，就唔應該咧一刀切咁樣拒絕。咁我希望咧就為咗我哋基層嘅青年嚟爭取啦。咁啊，置業亦都係有出路，我哋嘅退休亦都係有保障。咁而其實咧，亦都係延展咗一個問題，就係好多人咧就話，不如而家係重推租置啦，甚至乎咧可唔可以重推好多嘅公屋可以拎出嚟賣咧？其實呢一個亦都係第二個議題嚟嘅。咁啊，有興趣嘅各位嘅朋友咧，可以留言俾我，咁我睇下我下一條片咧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多謝大家。